嚟到台北淨係飲飲食食，不如搞搞新意思，睇啲歷史嘢啦。等等就係空軍三重一村啦，大家嚟到一定要參加佢嘅導賞團啦。呢度嘅原居民會帶你深入地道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入呢度咧，就係佢哋叫做甬道啦，就係以前日軍咧愛嚟收埋佢哋嘅彈藥嘅。咁點解要戴頭盔咧？因為上面呢度咧起得好矮，係因為佢哋以前日軍比較矮啦，同埋呢度擺啲彈藥就係比較隱蔽啲，所以我哋落嚟嘅時候要小心啲。因為唔係防空洞，所以入面咧就會超窄同埋超矮噶。我係要扎馬，我你可以這樣子，咁樣一插埋嗰個我就撞到個頭啦已經。成個導賞咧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，但係三重一村係北部保存得最完整嘅眷村，亦都係當年日治時期嘅高射炮陣地，所以好值得大家去睇下噶。入面有民宿，超多餐廳，星期六日仲會有市集添。每日導賞嘅時段唔多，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歷史的話，記得去服務台嗰度報名啦。